好，而家幫你摸下個頭骨先，呢個位置都比較繃緊啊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會用我哋嘅儀器啦，我哋用咗光療啦、電啦、磁啦同埋頻率訊息嘅技術，咁去幫你咧將啲筋膜慢慢鬆解翻，咁咧你就會嗰個微循環好啲啦，生頭髮都會快啲。啲頭髮都順翻好多啦，你見摸落去都滑好多，少咗好多毛躁。OK， 今日我哋就完成啦。如果大家都想養靚頭皮髮質，解決脫髮嘅問題，想扮靚又染得健康，記得嚟揾阿 Chris 啦！大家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嘅頻道啊！ I just wanna